再嚟，嗰陣時投資錢成功嘅有3個，唔可能在人生之中，讀書嗰陣時少嘅，假期嘅話好似超人機啊，即係完咗就見導行到嗰個地方啊嘛，荃灣西嗰度行路去，即經過西利啦、愛曼。西嗰度行去愛曼啊！電單車位啦，蠢啦！嗰個高方度落嘅，我睇穿晒啦。最後都係運氣好，拜拜。